我原本咧就諗住等我家婆咧，佢冇咁嬲，或者係佢知錯嘅時候咧，我哋再搬翻嚟住嘅。結果咧，你家婆知錯嗌翻你哋，你嘅意思係？咁佢，我覺得佢，即係始終都覺得佢唔應該咁勢力咯。即係你諗住佢會知錯，你嘅意思係嗌翻你哋？我覺得佢唔應該咁強勢，係嘛？因為畢竟我係佢新抱，仲有個仔，我哋仲要去養個，即係仲要去養個小朋友嘅。佢唔為我哋諗，我都要諗下以後個孫啦。咁我想問下你，佢知錯未？佢有冇向你道歉？哎呀，依家我連上嚟就係咁嘅原因啦。佢唔單止話冇呢啲，佢出咗院之後咧，就到處去唱衰我哋，就話我同我老公又唔孝順啦，又呢樣嗰樣。咁係咪真係唔孝順呢？我覺得我哋就唔係，我哋都係為咗佢嘅角度去着想嘅啫。叫親戚群係點樣？發晒啲親戚群係咪話你兩個衰？係啊，仲要係嗰啲鄰居啊，到處話誒，做咩你新抱同你個仔搬咗去住啊？咁佢見到啲鄰居又話佢我住院又唔過嚟照顧我呢樣嗰樣。我覺得佢咁樣去唱衰我哋有咩好處啊？對佢一個老人家有咩好處啊？都同埋佢個仔，即係我老公，佢喺單位度上班嘅。你講呢啲嘢唔係搞衰我哋？咁你講你都有你嘅道理嘅。係啊，咁大家一家人啊嘛，佢都唔使咁樣去外人嗰度講啊，呢度講嗰度講到我哋醜晒咁樣。點解會醜晒嘅？佢講嘅唔係事實咩？我覺得唔係咁咯，即係歪歪曲曲咯。佢本身係做老師嘅，希望個個都聽隨佢話咁樣。咁你覺得醜晒，講咗你而家啲現狀出嚟？係，所以我覺得其實我依家我真係好嬲，我哋大家都係一家人嚟嘅，佢根本都冇諗過呢啲後期嘅後面呢負面嘅影響，係嘛？你係好嬲，咁我想問下直播間嘅人咧，有冇老人家？你嬲唔嬲啊？你繼續講啊！直播間有冇老人家咧？咁你家婆咧60幾歲係咪？我想問下直播間咧60幾歲嗰啲家婆咧，你嬲唔嬲咧？聽到呢件事咁樣嘅發生啊，你又繼續講啊！咁啊，後期咧，佢又有2次，即係血管堵塞啦，跟住入咗院啊嘛，住院。咁其實當時我哋係想去嘅，我講埋先得唔得啊？當時我哋係想去嘅，咁但係佢個細佬咧，即係我哋嗰個舅父仔啊，喺群入邊鬧我話我同我老公點，我哋先冇去嘅，因為我哋想去探佢嘅時候，俾佢咁樣鬧，激死啦，仲要去到又係嘈嘅啫，所以我哋佢2次去住院，我哋都冇去睇。佢因為咩原因嚟住院啊？血管堵塞咗。即係佢第一次咧換菠蘿蓋嘅時候，你哋冇去睇，後尾有2次係血管堵塞，你哋都冇過去，就係因為佢舅父喺度搞屎搞棍。係啊。阿姐姐，我想問你咧，老豆老母係咪咁樣教你？我老豆老母教我好好啊，佢教我孝順老人家喎。其實我都係孝順佢啊。佢自己喺度搞屎，搞嚟搞去啫。你啃老啊？你知唔知咩叫啃老啊？我作為一個係老人家同你講啊，我有咁嘅新抱啊，我一早賣咗間屋佢啊，我留翻請個工人唔好俾你做咩先？我依家冇啃老啊！你可能冇聽清楚我啱先喺度講乜嘢，我冇啃老，我只不過係話我依家我都有做嘢，我嘅收入唔夠高。你一上嚟，你點樣為之啃老啊？係嘛？你可唔可以解釋下點樣叫啃老？我依家又有做嘢，我依家又有調理身體，同埋我依家又有去做試管。我依家做試管，你都係女人嚟㗎，你有冇做過試管啊？你知唔知做試管好難過㗎，好辛苦㗎？啊，明白。我都係為咗呢頭家好啫。咁佢作為家婆，作為女人，係嘛？佢都唔替我諗下，我都係為咗佢以後有個孫啫。你唔係為佢啊，姐姐，你生唔生仔女咧，唔關佢事，係你同我覺得你個思維就唔啱啦。係女嘅係男嘅都想有自己嘅屋企，有小朋友，有後人嘅。對唔住，佢就應該，我都未講完我啲嘢。奶奶講，你唔聽人講嘢喎，我頭先聽晒你講噶嘞噃。啊，咁我講完好唔好？咁你講埋佢先，等佢講埋佢先，嘉文姐。
佢依家嘅意思就係要買咗套屋，佢去住老人院。啱啱俾阿卡文講中咁啊！係啊，我話俾你聽，佢即使唔買咗呢套屋，佢都夠錢，好冇？佢每個月有9000幾蚊，佢夠佢去住老人院啦。佢做咩要買咗套屋？再加上嗰套屋係2019年最高峰嘅時候買嘅，佢依家賣到幾錢啊？姐姐我都話啦，我係一個老人家，我都買一間嗰個再住老人院，揾個呢啲係你嘅思想，呢啲係你嘅思想，你唔好套喺我呢度。係老人家都想有，係老人家都想有自己嘅後代嘅。你又唔係老人家啦，你又點知老人家點諗咧？嗱，咁好啦，佢係想有，問題係佢點解要賣呢？我想問下你，點解佢會賣咗間屋呢？小賢姐姐呢度就係關鍵嘅問題啦。佢成日就聽晒佢細佬話，又聽晒佢嗰啲咩親戚，聽晒嗰啲啲親戚呢度講。唔係啊，我同你講，你知唔知點解賣啊？係因為佢一次又一次心寒啊！佢點解會心寒啊？我想問下你，你知唔知啊？你諗唔到嘅原因係咪？我真係諗唔到呢個原因。嗱，咁你可唔可以，姐姐你唔好好似成支機關槍咁樣。姐姐你唔好成支機關槍咁樣，你去睇下抖音。嗱，阿卡文姐你亦都唔好出聲字，你叫佢睇下，你識唔識睇屏幕公屏打字啊？嗰啲我唔睇，每個人思想你唔係唔睇啊，你要知道先得噶，而唔係你一枝獨行。咁你練得上嚟，每個人嘅想法都唔一樣嘅。阿邊個邪聲啊？開心心，你邪聲話得，我啱先拉個窗簾啫。你唔係話點樣？你要睇下啲老人家嘅心聲先至得噶，姐姐啊。姐姐啊，我想問下你啊，佢哋係我哋啲角度唔一樣。依家我就諗住呢間屋唔好賣，係最高峰嘅時候買嘅，我就想揸喺度，以後留翻俾我個小朋友，係嘛？咁佢要去住老人院，佢去住老人院，唔好買間屋都可以嘅啫。佢做咩要去買啊？咁有姐姐，我想問下你，嗰間屋係你奶奶嘅還是係你噶？間屋係唔係我嘅，關你咩事啊？你哋講嘢，你問你啊嘛，姐姐。你上得嚟求助咁啊？問下你好正常啫。咁啊，間屋肯定係。咁如果你咗都係我老公嘅，我老公係咪我噶？咁係咪我噶？我嘅係咪到時係我個仔噶？你依家有咗仔未？其實咧，我依家喺度努力緊。冇必要上嚟。你依家係努力緊啦。諗法啊嘛。卡唔姐俾我講兩句先吓。我問下佢先。嗱，你依家間屋係你奶奶噶嘛？係咪先？係咪你奶奶嘅先？我覺得唔係咯。你覺得唔係咁？依家個房產證係寫邊個個名？我哋嘅係因為我哋3個都住埋一起。房產證寫邊個個名？唔係咁樣計噶，好唔好？咁我哋一家人做咩要分得咁清楚啊？我哋大家都住埋一起，咁佢依家個名係寫落佢嗰度嘅，遲早都會走噶，60幾歲啦，到時唔係我老公嘅。你咪知你咪走你真係諗嘢諗到。咁佢住喺你小學畢業㗎？佢依家喺度住得好地地，我哋又冇叫佢住老人院，係佢自己要聽晒嗰啲嗰啲咩所謂嘅親戚係嘛？要去住老人院，所謂親戚好咩？你以為老人院好咩？你哋都去過老人院啦，係嘛？一入去一陣除。自己間屋唔住，仲要賣咗佢，仲要去住老人院學聽晒人哋嗰啲話。哎呀，仲喺度，其實你搞衛生嘅，你仲喺度發火嚟啫。特別係政府正乜苦個老人院啊，係好好噶。你未入過去咋？你自己去住啦，你自己去住咯。我打算係我老咗我住老人院喎。唔好同佢講呢啲嘢，阿姐姐。唔係，我哋講一句，你對一句，咁你上嚟有咩意思？其實佢個心就係唔順咯，我同你講，佢連上嚟個心就係唔舒服。我上嚟嘅意思就係想叫阿小燕姐姐勸下我個家婆唔好去買呢套屋嘅。點解？小燕你點樣幫佢勸啊？嗱，如果你家婆如果有入嚟我直播間嘅咧，我都可以同佢傾傾。但係咧，而家1點40分啦，你問下佢得唔得閒？得閒嘅你都可以連。你睇下你自己有冇理？點解佢要賣呢套屋？佢就算有9000蚊，佢入到去佢仲要賣埋呢套屋。仲有啊，嗱，小燕姐姐，佢個電話咧，我可以俾你。你唔好講出嚟，你依家講出嚟，我封我號嘅吓，你可以私下俾我回關我。我可以俾你，但係佢願唔願意我就唔知啦，因為我都已經同佢好耐冇聯繫過，佢成日都唔聽我哋電話，我哋見面都冇。咁佢點解唔聽你咧？佢唔係俾人哋迷惑住啊，佢係對你心寒啊！佢點解心寒啊，大佬？因為
你自己諗諗，我作為一個老人家，冇心算。